Hello，我係 AM，今日我哋睇 Fred。講真，Sukiya 真係好撚仆街，唔想睇，唔想睇，唔想睇。Sukiya 真係好難食哦。有冇人同我傾偈？三條友有啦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啊！我攞出咗3個字。劉，哎呀，點解咁樣嘅？劉有漢。畫得好過。突發奇想玩水槍大戰，小心地畫。和好鈴鐺這個有用嗎？嘻嘻。出現神秘數字。吓？點解冇人 DM 同我傾偈？Bro，點解啲翠上面啲人都咁毒㗎？領域展開。OK。如果我是 DJ，你會愛我嗎？我新紀錄。哎呀，點解又係用想同人 DM 嘅人啊？哎呀，好煩啊！打機憂鬱，等人理我瞓覺，係咁嘅，係咁嘅。起床開機找資源瞓，唔係瞓覺喎，擼棍嚟嘅喎呢個。我唔中意打飛機咪打飛機咯，開心就好。原來係庫洛米。哦，你塊火腿。接稿我估撳到又係一個超勁嘅畫師啦，我估佢係一個超勁嘅畫師，我估勁啊勁啊！靚啊！又 fit 鳩我。反毒宣傳片，呢個就係一個吸毒嘅人。毒这些传统毒品上，其实毒品远远不止这些。比如用美沙芬，它是中枢性鎮。我住過精神科，我見過吸毒嘅人，佢哋唔係咁嘅，佢哋真係冇咁癲嘅。雖然我見嘅唔係吸緊毒嘅人啦，但係真，唔排除吸毒嘅人真係會咁啦，但係真係會咁咩？喂，哇勁喎呢個，無敵啦！又 AI 片，煩 AI 片，唔想睇 AI 片。咩嚟㗎？又卡筆啊！哇勁喎呢個，型啊！大叔公大叔手，個人唔中意大叔就咁講。DM 交換相，我可唔可以將我 V 皮個相交俾佢？恐龍變成飛機杯，好啊，好啊。邊個係 KOL 實習新微博？我唔好 care 啲 KOL 想點啊！哦，呢條片我好似睇過，有啲核突，但睇起嚟又好爽喎。點解佢可以逼到咁多出嚟㗎？佢想點？我想立有汗咯，我唔知點解有啲想立有汗啊。佢開心就好啦，我冇咩好講。哎呀，點解又係 DM 㗎？睇得出冇個包皮。OK。好樣衰啊 Spotify。
又係 DM。佢會唔會咬你家底啊？我見過有倉鼠咬人粒鏈咯。MTR 李白，咁似上面都有吸毒嘅人嘅，咩嚟㗎？打死個細路！和非人類物種發生過性關係是大學生挑戰化妝，幾靚啦！100會進步嘅，默默等待100日 Day 12。國際非洲兒童日咩嚟㗎？AM 喎，AM 睇 AM 喎。避雷所有鍾意聽 Radiohead 嘅男人，未聽過咩嚟嘅？我都唔鍾意男人，我鍾意女人。我應該唔需要驚咯，我已經自出世嚟就要避雷晒所有男人。小小年紀一把年紀，咩嚟㗎？我套衫好樣衰喎。啲 fans 係咪特別鍾意佢粒鏈㗎？其實想講咩我可以聽嘛？畀個讚畀佢啊！我拍得幾好啊！Baby baby baby oh。如果有人一日穿越成 OC，你覺得係好事嗎？我而家呢隻 OC 佢凍死咗喎，凍死咗，但係都仲上緊網，幾好嘅，幾好嘅。有得上網就係好，冇得上網就係唔好，所以唔好入精神科病房。可以喺2036年再播多次。你如果喺2036年係2036 kg 嘅話，唔係 kg 嚟嘅喎。哇！個腳甲真係好核突啊！拉龍嚟㗎，哦，嚇死，唔係拉龍，被鬧鐘叫醒的人。性取向測試嚟啊！開始測試。好奇無聊。如果我打個伴侶去，哎呀咩嚟㗎？我想帶同性啊！我自己性別身同人用過，有主動嘗試。如果只係考慮身材，邊個更有吸引力？梗係同性啦！你喜歡同人接吻嗎？冇咩感覺啊！有冇那刻突然間產生性慾？冇。看見屏幕上的演員接吻，你有什麼感覺？冇所謂。有一個很受歡迎但跟你不太熟的同性朋友突然間靠近你，齋錫埋你，你會點？我會開心啦。異性朋友啊，不舒服。區分普通朋友同埋浪漫。邊個會令你快樂？寶寶喎，朋友突然出櫃會幾開心啊！當你在路上看到一對打扮時尚、性感異性情侶，你會先注意到同我性別相同嘅人係。
你認為性對一段浪漫關係來說不怎麼重要？你認為自己時不時會被兩種性別吸引？因為性關係嘅發生頻率，我係同性戀性冷淡。OK，我係同性戀。哇，好樣衰，但又好靚喎！哇，依個靚喎，依個勁喎，依個。其實我也幸福過佢，幸福乜嘢佢？佢中子彈喎，依個唔得喎。I'm going 78個人 care 咗佢。奔鐵奔老頭奔隊友奔龍娘4奔奔奔奔奔，十分珍貴。點解狗主貓主咁鍾意將自己啲狗毛鞋相嗰啲抌上嚟，然之後配佢18禁？點解啊？大數據鍾意啊！前任養你，現在我養你。當我終於看到他們牽手，啊唔係點解我睇字嘅都個次序咁奇怪嘅？幾靚喎！客人得罪我就這樣。你似落毒多啲喎你。Gradin 着西裝咯，其實我想着 Lolita。肯出就已經好俾面，有冇人明？邊個話一定要西裝？分咗。Who cares？Who cares？又停拳咩嚟㗎？哦，人肉搜索。OK。其實有樣嘢我想講好耐，有冇講啊？stop 下先。好無聊啊呢個人。呢個 artist 幾好啊，佢啲歌幾好聽。係咪又有人見到條撚啊？我懷疑我見到嘅係條撚。係咪係狗貓狗？係有啲貓主狗主咁鍾意配個18禁 emoji 㗎？咩嚟㗎？糖水可以救佢條命。處了2年的男人網友說痛經，男人呢痛，會唔會係屎忽窿痛啊？AI 片嚟啊？係咪 AI 片嚟㗎？好唔知點解就係一種假假地嘅感覺，但係我又唔知係堅定流嘅條片。幾靚呢個畫風。小貓容忍度已到極限，允許哈氣。大家好，拒絕婚前性行為。哦，你開心就好。
話買買喎，買買好多咧，買好多咧。詐騙15歲中三女生被詐騙 ，Alipay 出現問題，被盜入假 Alipay 帳面，加騙啲成人一步步入局。Alipay HK 處理中心唔似真喎。我仲以為佢係同 Meta AI 講嘅，竟然唔係同 Meta 講嘅。唉，呢條我死咗，冇點樣特別聽佢嘅歌，有大數據推過佢啲歌俾我聽嘅，但係我又唔係啲咩忠實 fans，但係都係 RIP 啦。佢啲歌都幾正。真男人才用的飛機杯，已經 feel 到有幾痛啦，忍唔住咬一啖。Cringe，貓嚟㗎，貓 L 開頭嘅歌，邊個國家適合攞嚟做武器？挪威好似雞髀啊，台灣適合攞嚟食。OK，又喺度賣玩具。Powerbank 點解要浸水用嘅？係咯，點解？又 be friend 又 DM 又嚟。Wonderland Showtime 畫得幾好，有夢想。幾好嘅一條片啊！而家玩具總動員佢出新嘅電影，我唔係好打算去睇，主要係冇人約我去睇，我 backroom 都未睇。唉，太毒啦！我都應該出翻個鋪去揾朋友。臉書 IG Flash 都被永久停權，邊個嚟㗎？唔認識喎。我就知係貓，今次唔係18禁啦，今次係魔法師貓貓，幾得意。咩嚟㗎？超大布丁狗，超大屁眼，我有100個缺點。缺點，這人是男的還是女的啊？No one care， no comment。有人 care 佢嘅，睇下邊個嚟嘅先，陪我聊天。冇喎，冇 comment 喎，幽靈 comment 啊，意思有，唔識日文喎。揾同好，哲學心理學，哇，好驚喎！呢個興趣愛好，好勁喎！呢啲勁得滯，唔敢揾。捉鼠神器，得意啊隻鼠鼠，咩嚟㗎？地板裂開咗。OK，哎呀，上咩限好煩啊！喵喵，
我的逼養死了。好想流有汗啊！咩嚟㗎？食物殺手，原地入籍英國，天文台學下嘢啦。咕咕加格，各位早安。點解會咁㗎？點解隻腳趾會震成咁㗎？簡單 meme 背景，可能用得着，但係我都知道七七八八點樣整。唔係喎，我都唔用 AM 嘅喎，係 AM 已經唔用 AM 啦，所以我都唔需要學。舌吻過一個不是親戚的人，點解會舌吻親戚啊？又 be friend，睇下有冇人理佢，睇下理佢到3個人係想點先。喂，撳入去嘅我點正常法？你要啦，喺 Flash 度揾 friend 人都係鉗嘅。我話嘅，讓好友猜猜你叉 P，咩嚟㗎？包皮渣，包皮渣，我哋見到包皮渣。型喎依個，但好浪費飲管喎，咁玩法唔係唔得嘅。生肖屬馬 ，Who cares？哇，青蛙搏嘢喎！青蛙 BB 喺背脊度生出嚟嘅，OK 有啲核突，但係接受。be friend 又 be friend，狗啊！黑化中，紅溫，看起來瘦瘦的人可能是咁樣的。呢個睇佢瘦咩？喎，好似又真係幾瘦喎，手臂幾瘦啊！係我係咁樣嘅喎，咩嚟㗎？指尖陀螺，太仿真嘅後果就係 AirPod 塞錯地方。師兄，你點樣塞錯地方㗎你？佢打開嘅手感都唔一樣喎。直到精盡人亡，我諗佢已經精盡人亡咗㗎啦。咩嚟㗎？割開，然之後裡面有嚿嘢，屎嚟㗎？咩嚟㗎？紅薯。着校服留意下自己嘅行為，喺戲院裏面大聲笑咯。唔知堅定流啊，冇錄片嘅話，但係錄咗片都應該唔可以播出嚟。戲院裏面應該唔可以錄片嘅，正常嚟講。咁你又冇證據喎，冇證據還可唔可以同你 check？唔理我就會將我嘅肉板擺落去，唔好咁狂。
迪士尼水花派對，哇！啲人擔遮都仲要去睇花車巡遊喎。哇！但係佢換樓服裏面啲人，佢會唔會濕㗎？套衫驚唔驚濕㗎？地下室好似 back room 喎。嗱，back room 咩嚟㗎？以為呢個係條撚又屌穿咗佢個腦，曱甴嚟㗎。老闆跟我說這是香菇，擺明曱甴啦。我真係很無聊，推個蝦俾我 Hololive。冇興趣入翻 Hololive 有啲小驚。VTuber 好似成日有花生食，太多花生啦，唔敢入坑 VTuber。雖然我自己都係一個。Convert。補數或者理科，勁喎呢個人，傾偈嘛，哇使錢喎，使成咁樣哇，咩嚟㗎？做咩摁腳？做咩摁腳？男人爆痔瘡就例如女人嚟緊一留幾日。性侵小兄弟經過，我要擔呢把遮會唔會好鉗？唔會吧，都係遮啊！最愛啲人死掉是什麼感覺？唔係 OK 啊！喵喵喵喵喵喵，我都想攬住隻喵喵瞓覺，但係我啲過敏，係咁畫圈，佢會唔會原地兜圈㗎？佢咁聰明嘅架車，佢唔會行錯路嘅佢。油麻地呢條片好似睇過喎。呢啲行為會搞到個小朋友大個好心急。我喺天台見到你，天台見到你吸煙啊！原來我弟弟洗這麼久就是因為換了這個，插入去洗手指。如何成為一位慈愛的神？割掉你的包皮。廢除勞力制，他選擇割掉你的包皮。OK， 一向都唔係好信神，勁喎呢個。買定離手，翻半日翻全日。咦，我個 friend 只有呢把遮喎，但係佢把遮好似爛咗。小心喝水不要太急，留有注意。畫得太差，逼自己每日畫，竟然積累咗90萬追蹤。好啊，畫得幾靚啊！拉得很好，下次不要再拉了。係咁嘅咩？啊！最佳對視，你哋開心就好啦，呵呵，我都想要條女啊！女生幫男生控社會很難嗎？又係 DM，算啦，好攰啊，睇到咁先啦。哇，睇咗半個鐘嘅菜啦，黐線！